歡迎收睇《洛杉磯夢工場之旅》啊！咁啊，自從我80年代起開始中意睇電影之後呢，咁啊經常會聽到一啲人會講呢，話進軍荷里活啊！咁啊，相信呢個呢係全球世界各地唔少電影工作者嘅一個願望嚟嘅，因為呢大家都認為荷里活出產嘅電影呢先係世界最高嘅一個指標。咁啊，不論你做演員啦、做導演啦，或者其他崗位，譬如美術指導啊、動作設計啊咁等等，踏足荷里活或者參與荷里活嘅電影呢，都係一個榮譽嚟嘅。今日嚟到華納兄弟片場，咁啊一睹佢一啲呢同製作有關嘅設施。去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我訂閱、分享、留言。Make sure you subscribe. Subscribe, like, comment, everything. My God. 嚟到門口，馬上見到 Wonder Woman 咧就打頭陣，入到去就見到德菲德同埋咧 Bugs Bunny 咧兩大吉祥物。1923年華納兄弟創立咗華納兄弟娛樂公司，到今時今日咧就啱啱好咧係100週年啦。早咗嚟亦都可以行下紀念品店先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咧佢哋嘅signature啦。咁其實係一個 Water Tower 咁，不過呢個係模型嚟嘅啫，而真嗰個咧亦都冇用㗎啦。而家 tour 開始啦，咁啊馬上帶我哋去睇咧唔同嘅攝影棚，咁有唔同號碼註明嘅，咁但係裏邊咧就冇嘢可以影到㗎啦。咁亦都有一條咧佈景街，咁啊好 typical 嘅西方建築物嚟嘅，咁相信大家咧都好熟悉㗎啦。嗱，呢個環節咧就係一套名為 Friends 嘅美劇嗰個場景展示環節嚟嘅。中意 Friends 嘅觀眾咧要留意啦，咁呢個區域咧佢就將劇裏邊主角住嗰間屋咧，咁嗰個裝潢咧同埋擺設咧就幾乎咧就搬咗嚟呢個 area 嗰度。你置身呢度咧就好似咧喺劇裏邊一樣啦，咁亦都係會有一啲劇照咧 refer 翻咧去一個外景嗰個地方嘅。嗱，呢個橙色嘅 sofa 咧我坐過，非常之舒服啦。同場亦都有咧播放緊咧劇裏邊嘅一啲片段，同時遊客咧亦都可以喺度咧飲翻杯咖啡，或者買翻一啲咧廚具做紀念品嘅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將屋企咧嗰個擺設咧變成咁樣啦。亦都有劇中角色嘅一啲戲服展出。1964年電影 My Fair Lady 嘅一啲服裝，咁啊非常之新潮嘅其實，咁所以其實咧今時今日着翻起咧，其實都一啲都唔失禮。咁啊話晒係荷里活電影所用嘅服裝啦，咁啊質素咧係相當之高嘅。跟住落嚟就係電影 Matrix 嘅一啲 storyboard 啦，咁你見到呢啲畫面咧，咁啊相信咧都係好熟悉㗎啦。之後咧就係一啲 manuscript 嗱，你見到咧真係堆積如山嘅，咁係高過2個人添嘅其實。跟住咧就係一個 screenwriter 啦，咁寫得咧非常之詳細嘅。呢個咧就係1992年電影 Batman 嗰個造型啦，咁仍然係由米高基頓飾演嘅。呢度咧有一個 software 咧俾遊客玩嘅，就係咧可以親手設計一架 Batman 車，咁只要揀啱呢個 speed 啦、武裝啦、武器啦同埋嗰個定風翼咧，咁咧佢就即刻可以咧 generate 到一架3D 嘅 Batman 車出嚟㗎啦。咁就好似 GT 咁樣，你揀咗架車款顏色咧，跟住佢有個 3D 畫面出嚟嘅。咁但係咧就得咁多嘅啫，咁啊都係睇完一陣咧就要離開㗎啦。呢一個環節叫做 The Art of Sound， 咁啊顧名思義就係示範咧點樣將一啲聲軌咧嵌入一個電影裏邊。Houston, man down. Copy. Houston, this is Explorer. Copy. 呢個係後期製作嘅環節啦，咁咧遊客咧可以睇下咧，究竟事後咧點樣咧係配翻啲音落去嘅。Happy Christmas, Harry. What are you wearing？ 就係咁啦。馬上嚟到華納片場另外一個以 DC 人物做主題嘅展示廳，你
會見到即係相當之中咧熟悉嘅英文嘅。終於揾到呢架蝙蝠車啦！呢、個呢，其實就係1989年米高基頓同埋積尼高遜合演嘅嗰一輯蝙蝠俠嚟嘅。嗱，我自己咧就住喺倫敦，但係點解都要嚟洛杉磯呢個華納片場，而唔係留喺倫敦嗰個咧？因為咧就係、為咗同呢一架咧蝙蝠車影相啦。1989年由米高基頓飾演蝙蝠俠嘅造型。呢個洛杉磯嘅華納片場咧，咁其實咧都幾照顧我哋呢啲咧中意蝙蝠俠嘅 fans 啊，咁啊你見到咧比較偏重蝙蝠俠嘅，但係相反你中意哈利波特嘅話咧，就留喺倫敦嗰個啦。